廣播小品左輪由你知，暖心嘅老友記訂票專線，編劇子清，劇中人物二叔公由鐘仔演繹，蘿蔔妹由婷婷演繹，國產全由施恩演繹，包兄由韋照演繹。阿全啊，盞燈可唔可以再光猛少少咁啊？喂，全啊！阿全，阿二叔公，阿錢哥呢去啊上咖啡啊，我幫你啊。不過呢，佢盞燈好似已經去到最後啦喎。咁我搞嚟搞去個人面識別啊，點解都唔得嘅？我企喺個窗口度對咗佢成分鐘咯，佢又話請平視攝像頭，咁我平視咗啦。佢又話請剝低個口罩，係嘛？你睇我冇戴口罩。哎呀，嚟多次又話咩光線不足，蘿蔔妹，你話我我塊面有咁難認咩？係啊，二叔公啊，你嗰部手機型號有啲舊啊，個鏡後對照可能唔係幾得噶，你不如試下。唔試啦，我依家睇到呢個 APP 就頭都大埋啦，其實我只不過係想訂張火車票啫嘛，訂票？你想去邊啫？咪去湖南衡陽咯。湖南？你去鬧嘛？唔係，去探個老友。喺我細個嗰陣時，鄉下隔籬屋有個玩泥沙大嘅老友，叫阿牛。60年代佢跟住屋企搬走咗。我哋失聯咗幾廿年噶啦，早幾日佢個仔幾經周折嚟搵到阿全嘅電話，咁話再搵到我，話阿牛中咗風之後成日諗住我，問我方唔方便去氹下佢。哦，原來你係要去海啊幾十年冇見嘅老朋友。知咪咯，我同阿牛細個嗰陣時一齊偷荔枝、游水捉魚拜神分燒豬。你仲記得我8歲嗰年跌咗個魚塘，係佢掹翻我上嚟嘅。你話我咁嘅年紀係咪見次就少次啊？但係我冇諗過啲火車票咁難訂嘅話。二叔公，我翻嚟啦。錢哥。阿蘿蔔妹啊，真係唔該晒你咧，幫我睇鋪啊吓。唔使客氣。二叔公啊，訂到票未啫？唔好提啦，唔買啦。阿全，今晚買隻豬腳煲牛大利啊！二叔公，做乜嘢要買隻豬腳啊？等我練我啲腳骨力啊！再唔係我行路去搵阿牛。阿全哥煲緊啲咩靚湯啊？咁香嘅？梗係啦，阿二叔公專屬嘅靚湯嚟㗎。阿全哥啊，多個人就多雙筷啫，你唔會介意我嚟切湯噶？喂，包兄啊，二叔公，我介意啊，呢啲湯唔係俾你飲嘅，專門攞嚟補我啲腳骨力，你咪分薄佢啊！補腳骨力？二叔公話再買唔到車票咧，就行路去湖南嗰度探個老友記。呢啲都係二叔公嘅戲話嚟嘅啫。買唔到車票？知唔係啦，唔好提啦，人老啊冇用啊，真係。呢個 APP 啊，專門係恰我哋啲老人家嘅，係都唔肯認我可以點樣啫吓？二叔公啊，你今年貴庚啊？我今年係60有2噶啦吓。咁就得晒啦！嗱，鐵路12306開通咗銀髮訂票專線，60歲以上老人家可以打電話訂票，人工客服幫你全部搞掂晒。咩？打電話？好消息啊！蘿蔔妹，你好啊！蘿蔔妹啊，咩好消息咁興奮啊？二叔公啊，你冇話怕訂唔到票嘅，我開新聞話12306有個銀髮訂票專線啊！佢就唔係個好消息。阿包兄啱又同我講咗喎，咁實情係點嘅啫吓？
實情呢，就係60歲及以上嘅長者，你打12306就可以直接揾到人工服務，選票、訂票、支付一條龍，仲可以揀線上俾錢，又或者去窗口度俾現金。打電話訂火車票，時光倒流啊！阿全哥，呢啲叫做適老化服務，係俾老人家一條後路。你估個個好似你咁，日日就對住部手機咩？二叔公我。二叔公，你快啲打啦12306係嘛？喂，12306啊！我想訂火車票去湖南。對，哦，62歲我今年，可以，不用下載那個 APP， 不用掃臉，好，我去衡陽，1張成年人票，3月28號上早，有沒有？好，有是吧？我還是下部，嘿嘿，好。我翻嚟啦，前哥你快嚟啦嘛，阿二叔公等你好久啦。有住，點啊？不過我交咗錢攞咗票未咧？嗱，二叔公攞到啦。都係揸住張實體票，個心啊定好多噶。阿二叔公，你啊到咗衡陽之後咧，記得同阿牛伯講，你響新會有個侄孫叫做鑊鏟全，整陳皮煙好叻噶。歡迎佢嚟我哋新會呢度食。好，阿牛個仔話咧，佢知道我買咗票去探佢，成個人都精神咗。哎呀，病痛都做咗好多咁啊！遲下等佢好翻啊！一定可以過嚟新會探我哋。哎呀，今次啊真係多謝呢個銀髮訂票專線啊！其實佢係用眼科展線，係今年產運先至正式開出噶，就係因為有好多老人家同你一樣唔識得開線上訂票，協流部門呢就特登撥多啲人手，改咗後會嘅開向，等你老人家可以訂票嘅時候呢方便好多。有句老說話係咁講嘅，人情留一線，日後相見。呢條電話專線就係國家留俾我哋老人家嘅一線。而家啲科技發展係快，但係快唔代表日日都跟得上啊嘛。肯停低等一等我哋呢班老人家，咁樣先係真正嘅進步。阿二叔公，你啊講得啱啦，真正嘅識老咧，唔係要老人學識晒所有嘅新技能，而係為跑唔喐嘅人留一條平路，等一等佢哋。係啊。希望電話訂票專線只係個起點，以後響醫院嗰處掛號啊、政務服務啊，到呢個公共交通啊、生活繳費等方方面面，都可以多啲為我哋呢班老友記着想。廣播小品左鄰右里之暖心嘅老友記訂票專線經已播放完畢，多謝你嘅收聽。